大家好，今日介紹俾大家金沙蝦。我哋睇下材料，有1磅大嘅老虎蝦，約莫6隻到啦。有1湯匙半蛋白啦，仲有1/4茶匙嘅鹽啦，少少胡椒粉，2茶匙嘅生粉。咁呢個就係醃蝦嘅調味料啦。我哋做嗰個金沙醬呢，就係有鹹蛋黃4隻，我哋水滾。焗放落去蒸15分鐘，然後熄火焗5分鐘，就成咗咁嘅樣噶啦。咁呢個醬呢，我哋就有俾半茶匙嘅糖啦，2茶匙嘅紹興酒啦，少少嘅冇鹽嘅牛油啊，咁啊適量嘅葱粒啦，仲有適量嘅鷹粟粉，一陣愛嚟俾啲蝦染咗嚟炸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點樣做法啦。嗱，而家嗰啲蝦呢，如果係急凍嘅呢，我哋要將佢溶咗雪先洗，清洗乾淨。咁啊攞個筲箕將佢擎乾咗水，擎乾咗水呢，我哋先嚟做呢一 part 剝蝦殼啊，同埋切個蝦頭。咁就將佢啲腸，將佢開咗邊，將啲腸清理咗出嚟之後呢，有啲人鍾意沖下水。沖咗水得都可以，但係你一定要攞塊乾淨嘅布或者係乾淨嘅我哋啲廚房紙呢，就將佢印乾，咁樣令到啲蝦呢做起上嚟食起上嚟會脆口啲嘅，嗰啲蝦肉會爽脆啲嘅嚇。咁呢，我哋將啲蝦腸，呢啲係蝦腸嚟嘅，綠色嗰啲就膏嚟嘅，有啲人唔中意食，你可以除咗佢嚇，亦都可以留喺度嘅。咁你劏嗰隻蝦呢，就戒到咁樣，但係唔好戒斷佢喎，戒到咁嘅情況深啲咁多呢，佢一熟起上嚟就會捲成一個蝦球狀噶啦嚇，咁就好靚噶啦。我哋將啲蛋黃撳到佢碎晒，搓溶咗先擺落鑊度，就容易煮開佢。嗱，呢度啊較為實啲嚇，我哋硬極硬唔用呢，我哋就攞走佢，唔係食落去口感冇咁好。我哋醃蝦1/4茶匙胡椒粉啦，1湯匙蛋白，等佢滑啲啦。生粉嚟嘅，少少啦。一陣我哋仲要撈啲蝦頭嘅，咁啊仲有俾少少嘅鹽好咯喎，因為我哋一陣啲鹹蛋黃我哋鹹鹹地嘅，1/4茶匙就夠啦。咁啊將佢撈一撈先，撈一撈等佢1-2分鐘，我哋先嚟做蝦頭呢。我哋咁大隻，我哋都一陣要嚟炸一炸，又俾少少胡椒粉啦，半湯匙蛋白啦，一啲啲嘅鹽啦，生粉。我哋將啲粉倒落個大碟度啦，然後將呢啲醃好咗嘅蝦肉呢，就將佢染一染，咁一陣呢，炸一炸佢先酥香嘅。我哋將佢染勻勻啲嚇，蝦頭我哋都係咁樣將佢染少少粉，唔使太多啦蝦頭。OK， 啲油可以浸到啲蝦嘅，咁呢，我哋見到個鑊邊呢有油煙啦。同埋攞隻筷子落去試下睇有冇泡泡，有泡泡出嚟呢，嗰啲油就差唔多熱啦。86度嘅油溫度啦，咁我哋將頭先已經黐好粉嘅蝦擺落去咯喎。咁呢，多餘嘅粉我哋掟翻出嚟啦。咁呢，就咁擺落去得啦。佢一熟呢，啲蝦就會攣嘅啦。但係呢個時間你小心佢會爆油啊！啲蝦落去呢，就唔好猛咁撩佢，等佢硬身咗先，我哋將佢。嗱，好似而家咁樣硬咗身落嚟，將佢反去轉去第二邊啦。每邊1分鐘都 OK 㗎啦，即係撈上喺個炸呢度先，然後等啲油再煮翻高溫少少，我哋再放去炸多一次，咁呢，就外脆內嫩啊！再滾翻熱少少先，熱少少先，等佢炸出啲少少嘅水分，咁就變咗好酥脆㗎啦。好啦。落去呢，喳聲你聽下，就啲水分出咗嚟啦。再炸多半分鐘到就可以撈起上嚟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將佢哋攞上嚟啦。你睇顏色都好靚啊，唔好炸到過濃。啲蝦頭落去嘅時候，小心佢會彈爆油出嚟喎，送走一流啊！1分鐘啦，我哋就將佢反另一邊炸多1分鐘，炸到佢脆卜卜。嗱，我哋而家將佢撈起上嚟先，等啲油燒熱少少，我哋又再放落去炸多半分鐘，咁就完成㗎啦。
隻鑊要洗乾淨抹乾，然後燒熱咗就俾1湯匙嘅油，將頭先搓好咗嘅鹹蛋黃咧就落去，將佢炒香佢啦。較返細火嚟炒，慢慢將佢煮開嘅，慢慢炒喎，要開到細火喎，佢會起好多泡上嚟喎。俾少少糖落去啦，1/4茶匙到啦，仲有灒少少酒落去，等香啲。呢啲冇鹽牛油，咁啊有啲牛油嘅香味，香啲嘅。煮溶晒佢先，我哋將啲蝦球擺落去兜啦，兜咗蝦球先，然後先至擺啲蝦頭落去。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就熄火啦喎，唔好俾佢過燶喎嚇。將個火閂咗佢先，然後先再撈鹹蛋黃咧，包住晒落啲蝦度。好啦，我哋嘅金沙蝦球完成啦！試食時間，咁我試下呢隻蝦，哇，好正，好大隻，好犀利，好食。個蝦頭咧，我諗一定更加脆口。佢嗦嗦聲，好似隻蝦片咁，餸酒一流啊，好好食。你哋最好就喺屋企整嚟試下喎，真係好好味啊！係我個口頭禪，好好味，係冇呃你哋㗎。好啦，如果鍾意嘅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頻道，留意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。希望我今次嘅介紹你哋會鍾意啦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